係啊，朝頭即係夜晚啦，夜晚7點鐘啦。佢裝。咁大條，斤幾嘅喎，哇！直落水㗎啦喎！係啊，去所以呢度仔喎，呢度踩上。喂，你哋要攞陣車攞喎。魚蝦喺邊度啊？呢度。曬下。哦，曬唔到。一次過係嘛？咁有陰涼有曬。哇！對面天晴。OK， 大條啲先啊！即中石九哥，哎，好嘢 ！fish baby fish， 我話煲湯一流啊呢啲。哇，細輪啊！嚇！你睇下先，影下先。喂，哇！嗰啲西乾咁有料到，抽咗嚟，成條都抽到上嚟啊！支乾，抽住啲，仲抽住啲。啊！啊，影埋先，係。高啲。係啊。遠嘅啦喂。冇啊冇誒。加啲。哦，加啲。我叫我游下水先。冇嘢曬親啊！細輪，細輪，係。不過咧，可能好啦。一路拋針喎，哇！哦，走咗。一游喺度佢而家。哇，咁犀利啊你！哇，支竿 OK 喎嚇。一嘢抽，你又點拖佢翻佢？哇！個蓋唔使冚蓋啊？唔使啊！哇，好花大，呢一個本身有條。哇！打孖鰭㗎喎！我食咗啦，食咗啦。喂，我連魷魚仔同埋蝦鰭嚟㗎喎。佢嚼埋喎。芝麻花。又係芝麻喎，真係。睇先嚇。哇！好大條勁啊！勁啊！耶！啊！哇！
哇！好犀利啊！都有好多斤喎。睇啦，有翻咁上下。喂，大條雞面，大條雞面，喂如果豬面攞走。要煮你就話擺靚啲，唔好你咁地下靚，影靚仔好多啊！咁樣一堆亂糟糟。喂，就咁影得係嘛？影得啦，質質地咁咪擺上去嘛。你可以擺隻腳落去嗱，我有咁大嘅。嚇4大魚。你影一張擺翻個呢個動作先，你要搞掂啲客先真係大佬。嚇！哇！屌咁樣起曬嘅喂，真係起晒。好，得。好。啊！呢度俾我。嚟啊！俾你啊！女人啦。整把鉸剪剪咗佢，剪咗個頭啊！